Let's try to say hi.喺邊嘅？佢哋應該去打波球。有冇爸爸？我哋咧出面咧有個話諮詢嘅平台啦，咁就可以同啲細路仔一齊玩，咁咧近親節咧，咁就可以係啊，試試下嚇。帶個小朋友，一齊出嚟玩好嗎？